大家好，今日分享鮮菇蠔汁燴豆腐。材料有豆腐1磚、4粒鮮冬菇、1嚿豬肉、蒜頭2粒、幾條蔥仔，普通蠔油就可以㗎喇。冬菇全部切片，豬肉先切片，然後再切絲。切好之後就可以預備去醃。先落鹽，再落酒，攪勻佢，等佢醃30分鐘就可以㗎喇。蔥全部切粒，蒜頭全部切片，預備蠔油醬汁。先落1羹蠔油，然後落鹽，再落200cc 嘅水，攪勻佢就可以備用㗎喇。豆腐擎乾水之後就可以去切。先喺中間打橫切1刀，然後打直平均切2刀，再喺中間加多1刀，咁就切咗12件豆腐出嚟㗎喇。先煮豆腐，先落油，開個最細嘅火，油熱之後就開始落豆腐，依家由佢慢慢煎，煎咗一陣就可以反轉煎另外一邊㗎喇。反好之後，等佢慢慢煎到金黃色，差唔多時候又要反一反，再反轉另一邊煎下佢。啲豆腐開始變金黃啦，可以再煎多一陣，等佢變得更深黃色。煎得差唔多啦，可以拔起嚟喎。豆腐已經煮好啦，一陣可以回鑊用。先落豬肉，推開佢，唔好畀佢黐埋一嚿。
開始炒，跟住落蒜頭，炒香的蒜頭味出嚟先，再落鮮冬菇，要炒到啲鮮冬菇軟身，然後落蠔汁，畀佢煮一煮先。依家可以將豆腐回鑊，然後冚蓋煮5分鐘左右。5分鐘後打開佢睇睇，喐下佢，炒下佢。依家可以試味，如果味道偏淡，可以加鹽。再冚蓋等佢煮多2分鐘。2分鐘後打開佢，炒下佢。依家可以預備生粉芡，沿住鍋邊慢慢落，等佢再煮多一陣。將啲汁收得結身啲。依家煮得差唔多啦，再將蔥花落埋落去就完成㗎啦。可以熄火。